Hello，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係 Miss Wolf 啦。咁咧今日就想介紹一下咧，小五嘅華夏杯曾經出過咧有一條咧有關雞兔同籠嘅題目嘅。咁就睇一睇個題目先啦。咁咧你見到雞兔同籠呢個名咧都幾有趣啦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雞同埋兔仔兩款動物咧一齊喺個籠裏面嘅。不過我哋就未知道實際嗰個數目。咁咧佢就題目有啲資料咧可以幫我哋去計嘅。呢度就話兔比雞多3隻，咁咧兩款動物咧共有腿，即係腳啦，108條。咁就問大家咧，兔同埋雞共有多少隻？好，咁介紹一下先。其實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假設法去做嘅。咁係點樣玩法咧？係啦，咁呢度我寫下英文先啦，因為中文太多筆畫。咁咧，即係雞同埋兔各自咧有腳嘅數目就係咁多啦，完全唔需要諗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逐個試嘅，即係可以咧隨機諗咗一個數字先。譬如即係我試雞，如果係10隻嘅話咧，兔仔就應該有13隻啦，因為話比佢多3隻嘛。咁就試下計啲腳嘅數目啦。雞有2隻腳，兔仔有4隻腳。咁咧呢個咧加埋，即係20隻雞腳同埋咧52隻兔仔嘅腳，加埋都淨係72隻啫喎，即係唔係108隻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唔 OK 嘅，即係並不是咧呢個10同埋13。咁咧我哋又試下另外一啲數字啦，插咗佢先，試下另外一啲數字啦。咁咧，如果頭先試咗10同埋13啦，咁我哋又試下，譬如12咯喎，12又得唔得咧？如果係雞係12隻，兔仔就15隻啦，15隻乘以4隻腳啦，咁24、60加埋咧又淨係84啫喎，仲未係108喎，咁即係又唔 OK。咁所以逐步試下咧，大家應該慢慢就會係試到正確嘅答案啦。試下咧，就會知道咧，如果16隻雞，即係話16乘2隻腳，咁兔仔咧係比佢多3隻咧，即係19隻兔仔乘4隻腳。好，咁計一計先，4×9=36，4×1=4，加3=76，係啦，咁就啱啱好喎，即係32+76就係108啦。即係呢兩款嘅動物嘅腳嘅數目咧，加埋真係108喎。如果係16同埋19嘅配搭，係啦，咁咧我講就覺得慢啦。咁但係大家試嘅時候可以好快速地試下噶嘛，即係隨機先抽咗個數字試下雞係幾多隻先，兔要比佢多3隻，咁咧乘翻隻腳嘅數目咧，自己加下先，咁好快就會試到係幾多加埋咧，先至係108嘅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即係用多啲呢個方法。